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 Tiny 66嘅中巴丹尼士禿鷹係咁，我今日喺觀塘 Tiny 度買，咁都出咗，都係啦，都出咗，都起碼都係啦，都出係啦，我估都出咗，唔知有冇應該都有3個月嘅啦，估咁一路出咗都未得閒買啊，咁就係今日先至得閒買係啦，咁佢呢架係專門店版，係105號，另外仲有部係經銷商版，咁經銷商版嗰架就係537，咁佢係用 DA 係啦，佢係用 DA， 佢出咗 DA3，咁我呢架係 DA13啦，係咁佢係105啦，跟住個盒後邊都係咁樣，有中巴，都係有架整咗架。DA6 喺唔係 D 整個 DA13喺度啦，跟住就下低都係啲警告詞句，咁就個盒都開過，因為今日買咗之後都做過檢查係啦，咁而家開俾大家先。好嗱，咁我開咗架車出嚟啦，咁個車就咁樣啦。咁就上邊嗰啲係啲佢係整咗啲。燙槍嗰啲，即係我哋俗稱嘅雞翼槍啦，就係咁樣嘅車。咁佢係藍色白係啦，藍色同埋黃色啦。咁就顏色都係類似因為類似啲即係類似熱狗咁樣啦，只不過整咗條線喺度，好似豪華巴士嗰啲係啦，好似豪華巴，好似中巴嗰啲冇冷氣嘅豪華巴士咁樣啦，咁就佢之前都出咗一架 ECW 車身嘅利蘭奧倫比安，咁就唔知你哋有冇觀眾都係有買到嗰架啦，係啦，咁我呢架就係呢架係DA 嚟啦，係啦，咁佢係喺1990年頭服務，咁佢係頭批嘅，係啦，咁我本該都係頭批嘅單力嘅 DA 啦，咁佢車咪咁樣啦，車牌擺中立擺喺牌箱下邊啦，咁就寫住，咁呢度寫住 Air Conditional Buds 啦，車牌呢個 EU7418，咁車隊編號係 DA13啦，係咁佢空調巴士個字係淡得滯係啦，咁我去左，跟住到右邊啦，右邊就咁樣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，右邊就咁樣啦，都係一樣啦，有條間喺度啦，係啦，跟住有空調巴士就係紫色嘅漸變色啦，咁佢係啦，咁裏邊車廂裏邊都係用翻咁就係藍色威加就係啦，因為都好難睇到，因為個車廂係個車廂又比較啲顏色又比較深，同埋我唔知係咪啲玻璃都係用咗好似即係都少少都係黑啦，所以撞我色睇唔到。咁車底都係用黑色啦，跟住車頭就係咁樣啦，車頭就都有寫住 Air Conditional Bus 空調巴士，咁係啦，咁車頭呢度又係啦，車頭呢個窗係開得嘅，好似啲熱狗巴士嗰啲咁樣，係啦，咁之後係去到新巴嘅時候就俾人做咗翻新之後就已經係冇咗，係啦，就已經係冇係。將啲窗全部改咗做密封窗，同埋至於呢部 DA13 我唔清楚之後有冇被轉售就唔清楚啦，係咯，因為我記得2004年嗰陣新巴係有將啲 DA 係轉售嘅，就去賣咗俾英國啦，英國有啦，英國同埋杜拜嗰啲啦，杜拜就攞咗去做開篷巴士，英國就都係攞咗去做校巴嗰啲啦，係啦。咁佢左邊車身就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佢車頭就係咁樣路線，咁佢路線就係去西環嘅105，咁呢架都值得買啦，因為依家已經係改咗做905啦，係啦。咁佢車身嗰個，咁就佢設計都係類似呢部汽車博覽嘅 Velo X， 咁我就再前年聖誕節啦，已經就介紹過呢架下低呢部 B8L 俾大家嘅，係啦，咁就都係好似 LA 咁樣啦。咁之後
中巴係1991年買 LA 嘅時候，我覺得都係有用過呢種標準嘅，都係有用過呢一種車身塗裝嘅，直至到應該係1993至到94年度啦，就全部轉晒用白色底，就白底藍間啦，係咁我都有埋其他嘅中巴嘅，係啦。咁我攞埋啲其他原色嘅中巴出嚟俾大家睇先。咁我哋已經有 ML 啦、LV， 跟住新年嗰陣買嘅 LM 啦，係啦。跟住就兩格嘅 VA 啦，係咁就咁樣。依家有6款嘅原色嘅 Tiny 中巴啦，就咁樣係啦。至於 DA 嘅話，我就都有埋其他嘅，我亦都有1:76啦，跟住 Q 版，跟住之前生日我哥送俾我嘅1:76，同埋今日嘅 Tiny 啦，就咁樣有晒唔同比例嘅 DA 啦，不過就唯獨是喺呢架車裏邊係模型同埋 Tiny 呢架車裏邊唔同，係啦，都係 DA 1、2同埋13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今次呢條片就介紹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係咁先。